邊度？歡迎收睇求其生活。今日我哋嚟到安塘呢邊嚟挖紅松茸，即係摘蘑菇啊！嗰個姐姐話扭一扭，嗱，酸酸就冇媽咪咯喎，嗱，扭一扭喎，撳住扭一扭，係啦，咁樣就拎佢起身。跟住，未影到啊，寶貝，睇唔到你摘咗一隻蘑菇啊，嗱，你拎住，扭一扭，掹起身，係啦，得嘛，再扭一扭，扭一扭先。怎麼辦？拿不出來。姐姐好凍嘅。紅松茸同松茸係唔同嘅喎，紅松茸味道香味會淡一啲，而且富含嘅係蛋白質，而松茸富含嘅係多種維生素。大大就俾我好嘛？哦，兩隻，哇！你影張相啦，你過嚟拎住影張相啦。哇，好靚啊，係啊！媽媽放喺大大你入去做。我哋摘啲大嘅，啲細我知道啦，啲細嘅俾佢再整。好啊，我唔使影張相，媽咪。我唔使影啦，明仔唔好踩落去，過嚟爸爸度咯，大家唔好踩落啲菇菇度過啊，嚟爸爸度咯，好嗎？等佢再長長啊。因為係野生比太平嘅。唔好整爛佢。嗱，紅松茸呢最適宜喺冬季時間種植，咁而家呢就啱啱好啦。20零蚊一斤，帶小朋友嚟體驗下都幾好㗎。